咁喺上一集啦，咁我哋都揸車去到大阪啦，咁啊探一位香港嘅發燒友朋友史 Sir 啦，咁同大家咧都分享咗喺日本嘅一般家居啦玩音響所遇到嘅一啲房間嘅問題啊，同埋解決嘅方法嘅。咁啊，今集第二集啊，咁啊史 Sir 咧就會再同大家分享翻咧，以為佢最近咧喺日本啊都玩過幾件補品啊，都可以咧提升到咧器材嘅音色啦。咁啊同埋啦，咁如果喺日本嘅一般家居嚟講啊，如果你想拉一條咧獨立嘅音響專線啊，又會遇到啲咩問題呢？咁樣咁今集內容相當精彩，我哋事不宜遲，馬上去片。咁但係當然而家音色可以玩下嘅，即係譬如話我哋之前阿 Peter 亦都俾咗個錄寶俾我啦，即係 Acoustic Rewind 個錄寶俾我啦，係啦，就出啦嚇條片，係啦，就出啦條片啦，係啦，咁啊有特價㗎，遲啲記住睇，係冇錯。咁啊嗰度就幫個音色好多，嗰幾樣嘢咧如果單買咧，即係除咗嗰支嗰啲叫咩鬼嘢？電源嗰支之外咧，係啊，即係3K 之外咧，其餘嗰啲咧如果唔係夾埋一齊用咧，我覺得個效果係大打折扣嘅。OK， 即係譬如話你嗰個有晶石嗰兩隻，嗰個XLR 頭嗰兩個，咁如果你唔係插晒嚟用咧，咁基本上其實淨係插一粒咧係差好遠嘅。咁另外咧，頭先講就係話，喂，你連 LAN 啦，你連 RCA 嗰一隻啦，USB 嗰一隻啦，如果唔係全部夾埋一齊用咧，其實個效果我覺得係大打折扣一啲，即係嗰種音色嗱，大家嚟你個 CS3K 咧就真係超勁，哇！CS3K 你記得我上次同你講就係話，當你插落去嗰陣時候咧，即係當然插咗喺呢個 Acoustic Rewind 呢個RTP 拖板度啦，我唔係用緊 Final 啊，我仲用緊 Absolute， 我幫你 upgrade 放心，我會幫你 upgrade。多謝你先，免費送俾我12線，要錢嘅，upgrade 我哋再傾。咁用咗呢個之後咧，咁電話插喺前面嘅，咁第一個反應咧就係話你個中頻嗰個聲同埋嗰個潤度係強咗嘅，第一時間已經 feel 到㗎。咁但係當然如果睇參考 Acoustic Rewind 或者你同我講過，大概可能要等佢 stable 2個禮拜先至最 optimal 嘅效果。但係其實如果你插落去，即時已經 feel 到個反應，就嚟料啦。有乜中頻嗰個濕潤度啊，嗰個聲啊，就好明顯係好似譬如你soundbar撳咗個 voice 嗰個位咁，好似即係大聲咗啊！即係當然大聲會即係可以第二種感覺，但係嗰種大聲係一種正面嘅大聲，咁同埋就個濕潤度係強咗好多，動態亦都強咗，動態都強，動態當然都係好細咗好多，但係真係完全係令我好驚訝，就係個人聲。個中音係真係好強，好犀利嗰支嘢。係啦，即係如果你話我哋即係第二啲牌子 ，OK 唔講即係人哋代理嗰啲啦，即係嗰兩隻冇呢支嘢咁好效，咁強勁，係啦，同埋最緊要價錢平，個價錢平過你講嗰幾隻牌子。啱，即係完全係佢應該裡面係冇任何電子嘢喺度。Exactly， 佢冇電子，同埋你知阿石黑神啦，佢係好強調係天然嘅，佢中意天然嘅，即係佢係晶石啊，你明講？都係玩嗰味嘢嘅，晶石啊、貴陽石啊、水晶啊、石英嗰啲咁嘅配方嘅東西咯，係啊。咁變咗出嚟，我覺得哇冇理由喎，即係通常係啲電子嘢先至可以令到成件事變唔係變聲啦，直頭係有正面嘅改善。居然呢啲咁嘅晶石啊，呢啲咪都可以做到，真係我好服啊！石黑神，我真係。我又講下電，喂，咁日本玩電有啲咩問題咧？咁樣嗱，基本上咧就因為呢間標標啦，我都講新竹啦嚇。咁其實啲電就啲電線啊嗰啲咧，即係出面嗰啲冇得講啦。係啦，即係電纜都控制唔到啦。但係入到嚟嗰啲咧，全部都係新嘅電線嚟。OK。咁我都睇過佢用啲咩電線，即係唔好話嗰啲 AEI 啊、派拉里嗰啲咁粗啦，唔係嗰啲嚟啦。日本反而唔係咁粗嘅，唔係咁粗嘅，即係都係嗰啲好普通嘅2分。3分嗰啲咁樣嘅線嚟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就好容易搞啦，就長身嗰啲掣，因為咧我諗譬如大家都知道用緊Fulltang嗰啲係啊NCF 嗰啲係啦，純美式個 ISO 純美式，咁變咗其實佢唔係好似英式咁兩邊噶嘛，咁佢上下噶嘛，咁啊就咁拆咗個殼，就咁懟翻落去就搞掂噶啦。係非常之容易 ，even 你譬如用緊啲 Fulltang 嗰啲NCF 啊，即係 GTX DR NCF，全部用翻，即係香港帶過嚟嗰啲咧，全部用得翻晒，
完美融合，唔使嘥錢。反為個牆身嗰啲嗰個 plane 咧就唔得嘅，因為頭先講英式啊嘛，英式係打橫，啱喎，係啦，ISO 就打倒，係啊冇錯咁就你點都要去 Yodobashi 啊，或者係日品館啦，陣間講日品館啦，係啊，日品館嗰邊去買嗰隻咁樣嘅 ISO 式嘅，咁就一砌翻落去就 OK 啦。喂，咁樣仲好玩喎，因為你知 Fulltech 啊或者 Audio Repress 啊嗰啲咧，其實佢有出好多 high end 用嘅，好多。你見我後面其實用緊嗰隻係最高級嗰隻GTX 嗰隻嘅，我塊 plane 啊，我塊 plane 啊，又可以校聲㗎嘛，咁就好幸福啦。喂，咁史 Sir，我想問下嗱，你呢間屋係 new build 㗎啦，我睇嗰條片知啦 ，new build 啦。好啦，咁你知啦，我哋香港人咁梗係玩呢個咩音響獨立專線㗎嘛？喂，咁你有冇拉獨立專線啊？呢個？呢個最煩嘅一件事咧就係溝通問題啦，我諗大家都知，即係其實你點樣識日文都好，OK，點勁都好，點勁都好啦，其實就你都會同嗰啲業者咧係會有溝通障礙嘅。咁但係我同你講過咧，譬如話如果做一啲專業做 HiFi 電嗰啲咧，譬如話廣德㗎係咪？係廣德Izumi Denki 啦，出水電器嘅，出水電好出名。咁你同個社長，即係阿社長唔記得咗個名啦，係啦，咁啊同佢講，基本上其實佢可以上門同你搞掂晒。唔需要同即係好似原本嗰啲業者咁溝通，因為佢好清楚到底你嗰啲位置要做啲咩嘢嘢，咁交晒俾佢 OK。因為佢係玩音響噶嘛，唔同啊嘛。即係等於我哋幫香港都係㗎，幫客人拉獨立線咧，即係我哋嗰啲師傅全部都係音響發燒友嚟，所以咧基本上大家對啱到最型。唔係，但係仲有一件事就係話佢日本人你知嗰個尊嚴好大嘅，即係你同佢講話我想整。咁你香港你都可以俾意見啦，日本係唔俾你意見嘅。係啊，你日本俾意見嘅話咧，係啦，即係話喂，你點解會裝喺呢度啊？即係佢唔會幫，佢唔會即係你俾錢佢話想擺喺第二個位，佢都唔做。哇！咁相對香港幸福好多。係相港幸福，即係香港有錢解決到就得㗎啦。即係講你個要求，譬如話我要個30A，OK，分線，跟住就呢譬如後面個位就裝成套嘅 separate 嘅電箱啊電咁樣，咁咧你話俾佢聽，佢就會同你搞。即係但係你話我唔想擺呢個位，我想擺呢個位 ，sorry， 佢一定係擺呢個位嘅啫。第二個位你揾第二個啦，即係類似嗰啲咁樣嘅，即係日本人就係咁有專業。嗰個對嗰件事，或者調翻轉嚟講濕文啲啦，係啊濕文啲啦，咁會係咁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日本朋友啊，即係呢啲係啦，唔好意思。咁但係我諗先，係曬我諗先，但係其實係佢哋嗰種尊嚴啦，會係咁樣。喺下一集啊，史 Sir會同我哋分享翻啦。咁其實咧，大部分嘅日本人啊，其實都係住喺一啲好似咧叮當大雄一樣啊。咁佢哋一啲佢哋叫一戶建嘅單棟獨立屋嗰度嘅。咁啊，原來咧住喺呢啲獨立屋咧，其實係需要咧購買一件裝置咧，先至係可以咧保護到佢哋嘅心愛嘅音響器材嘅。咁啊，另外啦，咁啊，究竟咧日本當地嘅音響發燒友啊，平時又會蒲開邊一啲嘅音響鋪頭呢？咁樣咁啊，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日本史 Sir 家訪嘅第3集嘅播出時間啦。咁啊，如果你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咧，記得 like 啦、comment 啦，咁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咁仲有史 Sir 佢嘅 channel 嘅，咁佢嘅 channel 除咗吹音響經之外咧，仲有大量嘅日本嘅資訊嘅。咁啊，中意日本嘅你，記得唔好錯過啦。好啊，咁啊又嚟到咧咁啊回應環節啦，咁樣好啊，咁咧就嗱，咁啊都係講翻拖板嗰條片先啦，因為個拖板嘅片大家個反應都非常之踴躍嘅。咁啊，我首先想回應翻阿馬連阿冼師兄啦，嗱冼師兄咧呢個問題亦都係非常之有意思咁樣嘅。咁佢就話啦，喂有關於話你話嗰個物理去除雜訊嗰方面啊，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咁樣咁梗係當然可以啦，咁樣咁啊就住呢個問題，其實咧咁我都 send 個 email 咧。去問過廠方咁樣嘅，好啊！咁其實廠方咧，佢一直就強調翻啦，佢呢個嘅雜訊嘅誘導技術，主要係針對翻咧高頻嘅雜訊。嗱，因為咧高頻嘅雜訊，如果你唔做一啲適當嘅處理咧，當佢透過 AC 電流進入咗去你嘅音響器材咧，咁其實咧就對聲音嘅音質咧係有好大嘅影響嘅。咁啊，其實咧日本人你知啦，日本人做嘢咧永遠都係講數字、講證據噶嘛，係嘛？就唔係話喂我真係講有效，喂有效喎咁樣，咁有冇咩證據啊咁樣？咁佢咧其實咧就係咧有一個實驗咧係可以 prove 到咧佢呢一個雜訊誘導技術係真係對高頻雜訊嘅處理咧係有明顯嘅效能嘅。咁佢點做咧？咁樣其實咧就係咧嗱，大家去睇翻呢幅圖啦。咁佢就係用一個 generator 咧，咁啊模擬翻咧就係產生一個咧一紮咧就高頻嘅雜訊啦。咁咧就進入呢一個拖板，而喺拖板嘅另一端咧亦都係模擬翻咧我哋器材喺嗰度攞電啦。咁樣拖板嘅輸出個 inlet 部分咧就係測試翻咧究竟
呢一個拖板對於處理高頻嘅雜訊嘅效果有冇明顯嘅效果呢？咁樣好啊，咁其實咧呢一個實驗咧量度出嚟嘅效果，大家可以睇翻呢一幅圖啦嚇。好啊，咁啊喺大家睇翻左邊啦，咁佢就係一個比較嘅，就係將咧就係從來品，即係我哋舊版啦 Mark One 嗰個版本啦，同埋 Mark Two 嘅版本啦。咁 Mark Two 嘅版本咧量度出嚟咧，明顯喺100個 MHz 打後嘅高頻嘅雜訊咧，佢係比 Mark One 係非常之明顯係衰減得非常之多嘅。右邊嗰幅圖啦，好啊，咁啊喺100個 MHz 打後再高啲嘅，去到3000嘅 MHz 再高啲嘅一啲高頻嘅雜訊啦，咁佢咧就同咧其他嘅牌子啦，他寫其他嘅牌子嘅拖板做一個比較啦，效果係更加明顯嘅。咁大家就可以睇翻呢一幅圖啦，咁就係實際係可以證明到咧，佢呢一個嘅雜訊誘導技術個效果係真係存在嘅。好啊，咁啊去到下一位Thomas Chan 師兄咁樣嘅，咁啊佢係咧上次Acoustic Revive 條 LAN 線咧就有一個留言，我覺得都幾有意思咁樣嘅，咁啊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啊大概Thomas 兄嘅留言就話：喂冇諗過喎，咁樣將條 LAN 線一開四咁間開啊，咁啊嘅設計啊，咁啊佢對於可能 Thomas 兄本身都係一個 IT 人啊，咁啊佢對於 IT 嘅認識都知道啦，咁本身係嘅 network 本身就係唔係 for 音響設計噶啦，咁好啊，咁啊 network 本身最緊要就係講求速度啊，同埋個信息量啊，穩定性咁樣，咁啊要達到音響細 noise 嘅要求就唔係 network 本身嘅設計原意嘅咁樣，咁但係估唔到呢一隻日本嘅牌子可以咧用一個反向嘅思維啊，咁啊將呢條 LAN 線斬開4條咁樣獨立防干擾，非常精彩咁樣啦。咁我都好多謝阿師兄嘅呢個留言，亦都好多謝師兄嘅讚賞咁樣嘅。其實就佢呢一條嘅 LAN 線，你將佢咁間開4條啊，呢個嘅設計其實就唔係話 Acoustic Rewind 第一條嘅作品嘅。咁我點解認為作品呢？咁樣其實佢之前咧都有2條嘅作品將佢間開嘅。你可以留意佢之前有一條咧係 USB 3.0。嘅 USB 線咧係將佢間開咗3條，好啊，咁啊再之前咧，咁佢仲有一條咧，我哋而家賣緊嘅就係叫 USB 1.0 Triple C， 咁啊呢條 USB 咧，佢都係將佢間開2條嘅，好啊，咁其實咧咁樣間開有冇用咧？咁樣咁其實如果你作為一個非發燒友一個普通嘅人咧，佢會覺得咧你咁樣搞，喂呢啲數碼嚟嘅喎，數碼唔係0101就搞掂㗎啦，你搞咁多嘢有用咩咁樣？好啊，咁其實咧，我相信咧，好多發燒友咧都會同我有同一個感覺係咩咧？你知唔知咧？發燒友最痛苦係啲乜嘢咧？嗱，發燒友最痛苦其實就係聽得到分別啊嘛。咁呢一樣嘢咧，正其實我諗翻起咧，其實之前咧有一次都係喺一個音響展嗰度啊，咁同一位德國好出名嘅一間喇叭生產商個老闆嗰度咧就傾過偈嘅。咁佢講過咧有一句説話咧，我覺得咧好有意思嘅，就係啲咩咧？咁啊，大家作為用家啦，咁啊作為發燒友啦，咁你哋要做嘅嘢係咩啊？欣賞音樂咪得咯，所有呢啲技術嘅嘢點樣搞到佢靚聲嘅嘢，交俾我哋廠家做就可以噶啦。好啊，咁啊，其實今日嘅回應係咁多，咁啊非常之多謝各位師兄嘅一啲踴躍嘅 comment 啊回應啦。咁我哋下一集咧，我亦都係會抽選翻咧今集嘅師兄嘅一啲嘅回應咧，我下一集咧就嚟作出咧分享回答嘅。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